一線無遮擋景觀啊！呢個係212平方，但係只係做3房，係咪好黐線啊？今日過嚟拍套中海銀海灣嘅大平層，入到嚟睇到咧就呢個玄關位置就已經有5個平方噶啦，非常寬闊，而且做咗個鞋櫃噶啊。跟住過嚟呢邊咧就係個餐廳嘅位置啊，左手邊咧就係你嘅廚房啦，加上你全部都係訂製嘅冰箱啊，已經幫你做好噶啦。跟住你一大平層豪宅，當然配備埋保姆間啦，洗手間都有埋噶，係咪啊？幾夠？好啦，跟住我哋去睇下其他休息間啦。嗱，呢個大平層咧，客廳就已經係11米闊嘅，而且陽台係 L 字形嘅添。好，跟住呢邊就係休息室啦。呢個係一個客房，每個房間都係套間設計嘅。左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細嘅房間啦，都係大朝南嘅喎，亦都可以睇到一線個海景啊！好啦，最後咧我哋睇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除咗係套間之外，係配埋一個浴缸嘅。佢呢個 L 字形270度嘅景觀位，係咪好靚啊？以前800幾萬可以買，但係而家300零萬就可以買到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評論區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房。下期再見。